晴晴佢好傷心啊！點解公公一定要死啊？佢傷心到連平時最鍾意嘅公仔跌咗落地下都唔知道啊！大家好，歡迎收睇 Kiss Can 講故事。喺講故事之前，大家記得按讚、訂閱同埋追蹤我哋。OK。Yoyo 啊，最近呢有家長表示小朋友呢都逐漸長大啦，想開始教佢哋一啲對生命嘅意義同埋價值，點樣面對生命入面會遇到嘅生老病死。咁不如我哋今日嚟睇下故事裏面嘅父母係點樣幫小朋友面對生命呢個課題啦。好啊，我哋快啲講故事啦。屬於我嘅回憶樹。哥哥阿傑同埋晴晴都好鍾意佢哋嘅公公㗎，而平時最鍾意嘅活動就係一齊去公園玩同埋散步。但係公公嘅年紀越嚟越大，身體都變差咗啊！最近仲病到好嚴重，需要住院。晴晴聽住床邊儀器發出嘅嘟嘟聲，問媽媽：點解爺爺喺度瞓覺，冇同我一齊唱歌嘅？媽媽安慰晴晴：你可以繼續唱歌俾公公聽㗎，佢聽到心裏面都會好開心。呢一日，阿傑同埋晴晴趴咗喺屋企嘅窗邊，等咗好耐。直到夜晚，終於見到佢哋嘅爸爸媽媽返屋企啦。但係爸爸媽媽嘅表情都好傷心啊！晴晴問媽媽：發生咗咩事啊？媽媽就話：公公嘅年紀好大啦，而且佢嘅病好難醫好，以後好有可能見唔到公公啦。媽媽講完都喺度喊啦。而阿傑就好傷心咁樣走咗出邊，坐咗喺公公最鍾意嘅樹旁邊。唔似平時
要公公陪佢玩遊戲，只係希望公公可以快啲好返啊！晴晴佢好傷心啊！點解公公一定要死啊？佢傷心到連平時最鍾意嘅公仔跌咗落地下都唔知道啊！媽媽就抱住晴晴安慰佢。我都好理解你而家會好傷心，因為我都好掛住你哋嘅公公啊！今日爸爸媽媽、阿傑仲有晴晴着咗最鍾意、最靚嘅衫，去教堂參加佢哋公公嘅葬禮，大家都一齊紀念公公。媽媽喺葬禮上面拖住晴晴嘅手，佢哋一齊唱出公公生前最鍾意嘅歌。教堂裏面傳嚟咗一段段美妙嘅歌聲，嚟到紀念公公。到咗夜晚，晴晴傷心到瞓唔着啊！媽媽，我好掛住以前公公陪我哋玩嘅日子啊！媽媽睇到晴晴好傷心啊！於是就同爸爸諗咗一個方法出嚟啦。到咗第二日朝早，爸爸攞咗一塊好大嘅樹形紙板過嚟。呢一塊係回憶樹。媽媽又攞咗一個盒過嚟，裏面有好多同公公嘅合照，將佢哋貼晒喺呢一棵回憶樹上面啦。阿傑同晴晴就揀咗好多之前同公公一齊相處同埋玩嘅相，嚟到紀念公公。晴晴好興奮啊！終於貼好啦！呢一棵係我最鍾意嘅樹啊！爸爸都好欣慰，係啊！而家只要我哋好掛住公公嘅時候，就可以嚟到呢一棵回憶樹前面紀念公公。我哋唔會唔記得公公㗎。
佢永遠都會喺我哋心裏邊陪住我哋。係啦，故事入面嘅爸爸媽媽呢，真係諗到一個好好嘅方法啊！係啊，我哋生命裏邊一定會遇到生、老、病、死呢啲嘅階段。如果父母可以從細以較為輕鬆嘅方式教導生命嘅意義，當小朋友日後遇到相似嘅狀況，亦都會比較容易調節自己嘅情緒，亦都知道點樣去處理，仲可以學識要珍惜同親人相處嘅時光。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如果大家鍾意我哋影片，記得分享啦。下星期5準時6點鐘6點鐘 Kiss Can 見，見，拜拜。拜拜。